咁咧呢個今日咧我哋嘅到腓立比書咧最後一章，咁呢一章咧就係第4章啦嚇。咁咧下個禮拜咧就阿龍斌老師咧就會同我哋做個總結嚇。咁呢一章咧其實都好豐富嚇，佢帶出咗好多嘅信息。咁即係簡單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呢一篇咧就應該可以用4次講道嚟講嘅嚇。咁而家4次講道咧，要用1次講道講咧，就有啲難度嘅嚇。即係一係咧就蜻蜓點水啦，咁啊大家聽完咗之後咧，即係攞到好 general 嘅嘢啦，咁啊帶翻去即係可能都係即係知道咗有啲嘢咁啦嚇，或者啲知識啦。咁但係如果要好深入嘅咧，可能就要諗下，如果4篇講道嘅話，每篇如果當係半個鐘嘅話，就2個鐘啦嚇。咁大家可能都瞓晒啦嚇。咁所以諗下咧，不如我就選材。我今次咧，本來我就想定係咩咧，即係叫做我哋乘風破浪而上嘅生命秘訣，就講保羅咧點去到即係勸勉班弟兄姊妹嚇，一班咧佢同佢相隔咗好遠嘅弟兄姊妹，係響腓立比嘅弟兄姊妹，而保羅當時嚟講應該就係響羅馬坐監嘅嚇。咁究竟佢講啲咩嘢能夠幫到弟兄姊妹，能夠自己嘅生命能夠成長咧？咁所以我就寫呢個。咁所謂乘風破浪就係當然我哋知道啦，就係即係話我哋通常嘅時候咧，遇到大風浪嘅會點啊？自然驚啦，係嗌救命啦，係咪？你睇下嗰班信徒都係啦，係嘛？跟住即係遇到大風浪嘅時候，咁啊，梗係嗌救命，叫耶穌點解唔幫佢救佢哋啦？係咪？咁但係問題咧，但係我定呢個題目嘅時候就係咧，其實原來咧，保羅遇到風浪咧，就唔係嗌救命，佢點啊？反而成為佢生命上邊咧，好似攞多張 cert 啦。即係咧，佢嘅生命咧更加能夠去到再上一層樓。咁我所以就係咧，佢話咧，就好似有啲人好多時候都，如果我哋香港就冇乜機會啦嚇，即係好少睇到人有衝浪啊嚇。但係如果喺澳洲或者其他地方嘅時候咧，啲人好中意衝浪嘅，一有浪佢就好開心噶啦嚇。即係跟住咧，因為點解？因為有浪嘅話有塊滑板，咁就可以點啊？乘風破浪，跟住能夠喺個滑板就衝過喺上邊，或者如果大家有睇一啲片嘅咧，一啲嘅圖片咧，就係有啲人咧，或者一啲嘅即係上 YouTube 都係嘅，啲人咧一個好大嘅浪，淨係10幾層樓咁高嘅，或者冇咁高嘅嚇，即係幾十尺啊嚇，20-30，即係甚至乎20尺啊。咁高到10幾尺啊，20尺咁樣。咁跟住咧，佢係點啊？佢係響中間嗰度穿過，咁打橫咁過嘅。又即係淨係或者係喺個浪頂嗰度，跟住就能夠趴咗去，跟住就衝咗，即係衝浪。就總之有浪，佢就會開心噶啦。咁其實就係話咧，即係我哋如果遇到點樣能夠有呢個生命，就係好似呢個一班人滑浪咁嘅咧，見到有風浪，就係我哋成長嘅一個嘅階梯咧嚇。咁呢個保羅就教我哋一個秘訣嚇，佢話咧，佢正如佢呢一段經文裏邊最尾嗰度講，佢話咧，佢話隨時隨在啊，即係無論係遇到貧窮富足或者咩嘅情況之下，佢都學咗一種秘訣嚇。咁呢個秘訣係乜咧？佢就話咧，靠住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作嚇。咁好啦，究竟當然呢個係從呢個角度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即係呢一篇嘅講道咧，其實可以從呢個角度去睇啊。咁就話即係其實我哋基督徒咧，即係究竟點樣能夠去學好似保羅能夠學到呢個榜樣咧？不過我後尾諗下，跟住即係唔係諗下嘅，即係硬係咧一直咧都想用呢個嘅主題嘅時候咧，但係發現咗咧，好似聖靈又唔好想我咁用，咁我就最撚尾咧決定咗咧就唔用呢個主題嚇。今日嗰篇道咧就同我哋主題咧又係唔係好相似啊？咁我就反而咧用咗咩咧？即係裏邊都有一種嘅呼聲啊！咁所以後尾咗啦，咪都係聽聖靈好啲嚇，唔好自己諗住自己嗰個嘅講題。咁就今次我會講個咩咧？就係話處理將呢個成篇嘅講道係成為一個咩咧？保羅點去到處理兩個人嘅紛爭？兩個人嘅紛爭，邊兩個係咩人咧？我睇見啦嚇，保羅喺第4章第2節裏邊提到兩個人，呢兩個人叫做咩咧？一個叫做友亞迪，另一個叫咧叫循都基。咩叫友亞迪咧？個名都幾得意個名嚇。
即係話咧，友亞迪個名就叫做，其實佢嘅意思咧就係咧，如果希臘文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係好靚嘅一個旅途。即係簡單嚟講，我諗佢個屋企人咧改佢呢個名啦，或者佢自己改都好啦。咁就佢希望佢一生係點啊？佢一生呢個旅途都係好漂亮嘅，好精彩嘅嚇，即係咁嘅意思。所以咧，其實即係話對屋企人會對佢好有期望，或者佢自己改嘅話，就係應該佢對自己嘅生命咧都有好有期望嘅呢個人嚇。而另一個人咧叫做循都基，咁佢個名係咩意思咧？就即係話命運啦，或者係同行者嘅意思。即係話咧，佢好希望呢個人咧，應該話佢好想係好想同人哋一個同行嘅，好想係點咧？即係話同呢個即係唔會怕命運嘅嚇咁嘅意思。好啦，咁呢兩個人發生咩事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啦，其實腓立比教會咧係一間保羅去到馬其頓，佢有個馬其頓呼聲㗎嘛，係咪？咁第一間所建立嘅教會嚟嘅。而呢間教會我哋上次都講過啦。非常之有錢，點解啊？係啦，冇錯啦，因為嗰度咧有好多金礦嘅嚇，嗰個咧就係嗰啲掘金嘅，即係我哋以前就大家講嘅舊金山係咪三藩市咁樣？咁啲人咧就喺嗰度地方咧就出產好多金，出產好多金咧就自然點啊？咁即係話嗰度咧好富有啦，好富有，即係啲人咧就會點啊？諗好多方法咧去到賺錢，同埋亦都係識得錢揾錢，去到嚇。咁所以呢個地方咧，非常之富裕，同埋羅馬政府咧喺嗰度淨係喺度駐佢嗰啲嘅，即係嗰啲嘅錢幣嘅喺嗰度嚇。咁所以咧嗰度咧都係守衛好嚴密啊，或者係一個重鎮啦，羅馬嘅。咁而喺嗰度嘅地方咧，咁啊保羅咧就喺嗰度先建立第一間教會。咁而嗰度我睇好多嘅釋經書啦，咁佢都講咧，呢個地方咧係唔係好多猶太人搞嘢嘅啫，所以睇見成個羅馬書，即係呢個腓立比書裏邊咧，好少提嗰啲嘅外邦搞嘢。除咗保羅話一句説話，我哋上次阿 Pam 牧師所提嘅係咪？就鬧到嗰班咩啊？嗰班人如果教導你亂咁行割禮嘅話咧，咁佢點啊？呢班係狗嚟嘅，呢班野狗嚟嘅。嚇，即係用到呢個地方咧，鬧得好，即係鬧到即係好抽象咁鬧啦，簡直或者好 general 咁鬧，叫佢哋話：如果有人介紹你嘅教，即係我講一啲嘢同我以前教你嗰啲唔一樣嘅話，你就唔好聽啦。即係簡單嚟講，其實即係話保羅本身對佢嘅影響力啊，喺呢間教會裏邊咧係好深嘅。好啦，不過咧我哋睇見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啦，保羅其實同你會當我哋一將啲卷書、腓立比書同埋哥林多前後書一比嘅話咧，你發現咗咧兩者之間相差好遠。我哋覺得咧哥林多前後書咧，其實會睇見保羅將哥林多教會睇成係咩咧？只係一間50分嘅教會嘅啫，最多可以即係佢期望佢攞到50分都算好㗎啦。即係佢裏邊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呢間教會咧差到不得了。但係你會睇見咧。腓立比教會嘅時候咧，保羅咧係好少鬧嘅，佢基本上咧冇點鬧嘅。佢唯一話到有啲嘅即係意見嘅話咧，只不過就係響腓立比書嘅第4章第2節，就係提到兩個人，一個叫咩咧？一個叫做友亞迪，另一個叫做循都基，即係頭先嗰兩位姊妹。咁佢叫佢咩啊？勸佢哋要響主裏邊同心，即係簡單嚟講。就呢兩個姊妹係點啊？好多紛爭啦，係嘛？咁呢兩個姊妹有紛爭，而且咧保羅係點啊？要開埋名添嚇，咁即係當然呢件事情咧係唔簡單嘅嚇。咁點解會保羅要開埋名咧？咁同埋佢保羅又點知佢哋有紛爭咧嚇？咁最有可能性咧，就應該就係阿巴弗提啦。以巴弗提，我哋上次講過，即係以巴弗提去到保羅嗰度啊嘛，保羅要照顧保羅噶嘛，後尾佢病咗啊嘛，咁所以佢嘅消息咧就好可能就係從阿以巴弗提而嚟嘅，就係佢。而呢兩個人咧，點解保羅去處理？因為兩個一定係點咧？係教會裏邊舉足輕重嘅人，而且咧佢哋之間咧影響到教會嘅事情添，因為佢兩個諗下，如果兩個領袖佢哋兩個好唔啱嘅。咁佢兩個領袖點啊？甚至乎係生死不相往來嘅話，咁教會裏邊當然呢件事情咧，咁當然你話，咁唔緊要啊，咁咪佢有佢做，佢有佢做啦，係嘛？但係事實上咧，呢個都係一件唔係一件好嘅事情嚇。咁而其實問題當然就係佢哋之間有紛爭嘅時候，究竟係咪
唔可以去到和解咧？嚇，咁當然係究竟點樣能夠和解咧？我哋就從呢個角度睇。咁嗱點解我會從呢個角度睇咧？因為保羅冇將呢兩個事放到最尾。嚇，保羅冇將呢兩個人嘅事情放到去最尾嗰度。咩叫最尾啊？咪通常保羅問安嗰啲咯。咁佢唔係佢即係話咧，簡單嚟講，佢放喺第四章第二節一開始，第四章就講，即係代表咩意思啊？代表成個第四章好可能最大嘅篇幅係要處理佢嘅問題啦，係咪？好啦，如果係咁嘅話咧，我哋嘗試從呢個角度去睇啊，呢個都係猜想嚟㗎嚇。咁希望呢個猜想係啱嘅嚇，但係我都相信係啱嘅嚇。我自己如果唔係我就唔會咁講。咁好啦，咁如果咁嘅時候咧，我睇下啦，究竟保羅教導我哋咧點去到處理紛爭咧？佢首先佢提到咧呢兩個姊妹咧，佢話佢點啊？佢嗱響呢兩個姊妹之前咧，佢當然係響4章1節啦。咁保羅就講到話：我所親愛同埋所想念嘅弟兄們，當然弟兄們即係代表緊弟兄姊妹啦嚇。咁你們就是我嘅喜樂，我嘅冠冕。第一件事，保羅要讚呢班弟兄姊妹。佢點啊？保羅話：你哋啊，哇！一諗到你哋，我就覺得好光榮，因為你哋係我嘅冠冕。咩叫冠冕啊？即係贏咗場仗裏邊咧，跟住咧帶嘅冠冕，或者係我哋嗰個賽跑裏邊一個贏咗冠軍嗰種嘅榮耀啊！一諗到你哋，哇！你哋啊，就係我嗰頂冠冕，我即係四周圍嘅人望到我都會覺得光榮，因為有你哋。嗱，咁第一件事即係話咧。咁佢哋點話？佢即係話俾呢班弟兄姊妹咧，好值得讚賞。喺保羅裏邊咧，覺得好欣慰嚇。咁當然啦，我哋如果上次如果記得嘅話咧，我哋睇過上一次嘅講道裏邊有一幅圖畫咁，係咪？或者大家自己都可以睇睇張地圖嚇。腓立比教會咧就喺馬其頓嘅東邊最東邊嗰度個角落頭嘅地方。咁當然我哋講過啦，其實嗰度如果淨係行路，由馬其頓行去到嗰個港口，跟住由港口搭咗船之後，再去另一個港口，去到羅馬嘅話咧，其實咧都要1000公里，1000公里即係10個呢個麥理浩徑嚇。咁如果大家行過毅行者就知道幾辛苦啦嚇。咁但係仲要未計船喎。係嘛？仲要坐船喎，仲要坐，所以咧基本上咧，如果去單一次咧，最少3至4個月嚇。咁所以咧喺呢度嘅過程裏邊咧，保羅佢哋即係保羅當然其實對腓立比嘅好有關懷啦。但係咧同樣嘅時候，班弟兄姊妹要知道去幫助保羅咧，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情啊。咁但係喺保羅嘅傳福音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呢班弟兄姊妹咧，即係成個腓立比嘅弟兄姊妹咧，係好愛保羅嘅。保羅去到傳完咗之後，跟住去到帖撒羅尼迦，佢話當時嘅時候冇人供給佢任何嘢，就係呢班弟兄姊妹去點啊？保羅去到邊度，佢都搏命去供給俾佢。當然中間可能後尾再有一次就係佢失咗聯絡啦嚇，應該就係保羅去坐監，即係被人去囚禁啊嗰陣時咧，嗰班弟兄姊妹冇辦法供給到佢需要，因為嗰個保羅俾班軍人去帶，即係帶佢周圍走嘅時候。但係咧，好啦，咁跟住咧，當有機會咧，去到呢個嘅即係以巴弗提啦，揾到阿保羅之後咧，咁保羅就當然就好想知道究竟呢班弟兄姊妹嘅近況係點啦。咁啊，所以但係當然呢個都係最有可能就係呢個亦都成為成間教會嘅憂慮，因為有兩個姊妹咧，兩個係應該都係領袖級嘅。有一啲釋經書咧都會猜想下，佢哋可能會係甚至乎係執事添嘅。咁咧就係咧對教會好有影響力。但係兩個人咧係有紛爭。咁咧咁佢點啊？阿保羅就話：我希望我盼望咧，我話勸啊，佢話咧。咁啊，其實簡單嚟講咧，亦都係即係話用保羅用一個好低嘅身份啊，佢唔係命令佢嚇，佢勸呢兩位姊妹要喺主裏邊咧同心。好啦，但係好得意喎嚇，講完呢個之後咧，跟住點啊？保羅有冇話佢哋任何嘅不是啊？佢淨係話叫佢同心啫。睇完成段經文咧，第4章咧，一啲都冇講到呢個任何呢兩個姊妹任何嘅不是。
好啦，跟住佢點啊？跟住保羅話咧，佢就話佢話咧叫佢同負一軛嘅，我請求一個同呢個人嗱，呢個係單數嚟㗎嚇。佢話請求一位弟兄，呢位弟兄咧係同佢同負一軛嘅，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佢信得過嘅，同佢係好老友嘅。我呢位朋友咁咧幫助呢兩個女人，呢兩個女人當然就係指咩啊？就係友亞迪同埋循都基啦。好啦，咁佢咧因為點解啊？因為呢兩位女士啊，呢兩個姊妹啊，係咧喺福音上邊咧曾經同我一齊勞苦。唔單止佢哋啊，我哋當日嘅時候係點啊？仲有革利免啦、Clement 啦。革利免呢個名咧叫做溫柔咁嘅意思嚇，即係佢如果翻譯出嚟。並仲同埋咧其他嘅一齊嘅同工，佢嘅名字咧都係喺生命冊上邊嘅嚇。咁呢個即係簡單嚟講，保羅就話咩啊？好啦，保羅就叫班弟兄姊妹，佢話嗱，呢件事情咧，當然係教會裏邊一個唔係好想見到嘅事情，因為大家之間有紛爭。不過保羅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冇數到咧呢兩位姊妹有任何嘅不是嚇。不過咧，其實簡單嚟講，就算佢唔數都好，其實係咩啊？係眾所周知嘅。但係眾所周知係指咩啊？只係腓立比教會嘅啫。嗱，保羅嘅書信咧，其實咧係俾咩咧？俾所有人睇嘅嚇。其實佢除咗教會嘅所有人之外，同樣嘅時候，保羅書信睇腓立比人睇完之後咧，仲會再抄寫一份，跟住俾其他附近嘅教會，因為保羅嘅教導係好重要嘅嚇。咁所以咧，咁保羅都知道呢件事情，所以咧保羅咧冇將咧呢究竟佢哋兩個之間點樣？究竟誰對誰錯？裏邊嘅冇做任何嘅分析，佢只係點啊？佢做咗一樣嘢，就係咧佢揾啱人去到處理。嗱，呢一個咧其實咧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嚇，即係咧佢係處理紛爭嘅時候咧，原來咧好多人咧，我哋而家嘅人咧好中意講一句説話，喂，我有知情權嘅喎嚇，即係其實簡單嚟講，好多時候我哋都呢個説話好似大曬咁啊！我有知情權，我咩咁啊！哇，跟住點啊？跟住即係不斷去到評頭秉足啊，講呢樣講嗰樣，即係以為自己就係一個最叻嘅人啊嚇！即係話最能夠去到即係分析啊，或者係即係總之一個就係判官啦嚇。不過咧，我睇見保羅咧並冇做呢一件事俾任何嘅人。保羅話咩啊？保羅提出個好重要嘅提點，就係咧。保羅係要揾啱嘅人處理事情。佢揾邊啲係啱嘅人啊？佢就話咧，第一件事，佢揾嗰個同保羅一齊同一樣心志、同一個嘅同負一軛嘅。咁究竟呢個係邊個咧嚇？咁有啲人猜想就可能係以巴弗提，應該就唔係以巴弗提啦。我估，因為點解咧？如果以巴弗提掂嘅話，就唔使話俾保羅聽啦，早已經搞掂咗啦，係咪？咁佢所以更加可能就呢個係同阿保羅同負一軛嘅，應該呢個人係好有身份地位嘅嚇。咁可能亦都有可能係路加，唔知道，但係保羅唔講，即係代表即係話，即係其實佢哋知道啦。咁呢個人好有身份。咁但係咧，保羅唔單止係點啊？保羅唔單止係話揾佢啊，仲要揾咩啊？仲揾埋佢個同工。佢話啲揾佢咩咧？呢個人曾經同阿保羅同工嘅，呢個人叫咩咧？革利免。咁如果聽佢個名嘅話，好溫和嘅，即係話揾一個對象啱嘅人係點啊？要處理嘅話咧，佢要揾一個唔好揾一個脾氣大嘅，唔好以為自己叻嘅好叻嘅人，佢需要揾一個咩咧？溫柔嘅人，一個溫柔嘅人去處理呢個問題。好啦，咁第一件事咧，但係我哋睇見咧，保羅有一個好好嘅俾我哋睇嘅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保羅冇咩咧？保羅並冇去到將佢嗰啲唔好嘅嘢咧，去到即時去到不斷去數晒出嚟。相反嚟講，保羅係點咧？保羅唔忘記稱讚呢個人嗱，即係簡單嚟講，保羅喺呢個做呢個和事佬嘅過程裏邊咧，佢第一件事提嘅係咩啊？佢係提呢兩個人曾經同阿保羅一齊喺福音上邊係有同工嘅，唔單止我
唔單止同我一齊，佢仲同埋阿革利免啊，即係同埋好多弟兄姊妹咧一齊同工，同埋點啊？同埋佢哋又點啊？佢好肯定佢哋咧真係天堂上邊有個位㗎嚇，唔係嗰啲有啊嚇，佢有你只係某啲人就話自己有天堂有個位啦。但係保羅講嘅話，佢呢個人係天堂上面有個位，就係呢兩個姊妹都係有㗎，即係佢哋係真係上帝所珍，唔單止我欣賞，上帝都會欣賞佢嘅。即係保羅第一件事唔忘記佢曾經所做嘅嘢，所識第一件事就教佢，即係保羅話咧，即係話喺呢個過程裏邊，佢唔係數呢樣數嗰樣，相反嚟講佢稱讚，佢就讓呢兩個人咧重新去諗翻啊，當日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興旺福音，點去到即係去到為主去到作工咧？咁呢其實即係話咧，保羅有啲嘅聖經學者就話咧，點解保羅會提到呢個嘅同佢一齊係響福音上邊去勞苦咧？嗱，原來咧喺保羅喺當時嘅時候咧，如果我睇翻《使徒行傳》嘅時候咧，保羅最先遇見嘅係一個賣紫色布嘅女人。當然啦，當時紫色布係好難染嘅嚇，所以賣得好貴。咁嗰啲人都有錢買嚇，咁因為嗰度好有錢。咁同亦都講到咧，有個係即係俾鬼附嘅一個僕人啊。跟住咧，佢俾鬼附之後咧，幫助佢老闆咧賺咗好多錢，因為嗰隻鬼咧賜俾佢有智慧，因為睇到將來邊啲生意可以做啊，或者好多嘢，跟住講到預言，跟住又藉著佢個口，跟住又賺咗好多錢。跟住保羅趕咗隻鬼之後咧，跟住啲人想打保羅，因為點啊？斷咗人哋米路啊嘛嚇。咁所以咧喺呢度咧，即係跟住嗰個女人又信咗主啦。咁同埋即係話保羅喺開始嘅時候，其實喺腓立比嘅時候帶咗唔少姊妹信主嘅。咁而且呢啲姊妹都係有幾日，甚至乎喺其他嘅書信裏邊講到佢都幾叻嘅添。咁所以咧，即係話咧，佢嘅最有可能就係話，如果保羅如果就可能就去到牧養一班姊妹嘅時候咧，佢需要點啊？需要其他嘅姊妹去到幫佢手，去到牧養呢啲姊妹。所以咧，保羅講呢個係福音上邊同工咧係真實嘅嚇。即係話咧，其實呢好可能就係呢兩個姊妹曾經響保羅去牧養啲其他姊妹，或甚至乎在傳福音上邊咧，佢係幫咗好大忙。甚至乎佢哋係咩咧？佢哋響保羅教導佢哋，譬如保羅教導福音嘅時候咧，咁呢兩個姊妹都隨住佢身邊，跟住佢咧去到將阿保羅嘅教訓咧講解得清楚，更加譬如可能有一啲嘅譬如姊妹之間更加深入嘅牧養嘅時候咧，係需要呢啲姊妹，而可能係男士唔方便嘅話咧，咁呢個姊妹就已經做咗啦。咁保羅第一件事咧，佢唔忘記就係咩咧？佢第一件事，佢冇去到先數呢樣嘢，數佢哋點樣唔啱，唔係鋪陳晒出嚟。相反嚟講，佢點啊？佢讓佢哋回顧啊！你哋幾咁喺神裏邊咧，幾咁忠心咧？佢讚賞啊！佢第一件事佢用讚賞，跟住咧，不過喺讚賞之外咧，但係保羅亦都冇去到避而不提咧。佢哋有紛爭嘅，不過佢哋點啊？不過佢好輕輕咁略過，大家都明白就算啦。好啦，你諗下咧，如果循都基同埋友阿狄一聽人即係當班弟兄姊妹讀呢封信，跟住佢聽到呢兩個名字，佢哋兩個名嘅時候，佢哋有咩感覺咧？你諗下佢有咩感覺？即刻彈起啦，係咪？嚇，因為提到佢個名啊嘛，無情白事讀封信嘅時候，咁所以咧，即係話其實以後嘅嘢咧，佢就會呢兩個人應該會好專心去聽嚇。咁好啦，第一件事咧，保羅就首先一樣嘢咧，佢動之以咩咧？動之以稱讚嚇，即係話咧簡單嚟講，首先佢哋讓佢哋回想啊，原來咧我睇一啲嘅聖經學者嘅嚟講咧，其實我哋原來喺呢卷書裏邊咧，其實咧尤其是喺第4章裏邊咧。保羅最需要處理嘅問題係咩咧？人嘅思想。原來人嘅思想咧，人點去諗嘢咧？你着重啲咩嘢咧？其實對我哋嘅生命同埋我哋行為咧，同埋我哋之後做啲咩嘢咧，係好大關聯嘅。好啦，所以保羅第一件事咧，要重新去到將佢個思想校正先。好多時候人與人紛爭嘅時候咧，就會諗到係咩咧？會唔會諗到自己有問題嘅？係啦，永遠都係人哋有問題嘅嚇，即係總之一個人同另一個人紛爭嘅時候，從來唔會諗到自己有問題嘅，就係永到咩啊？諗到人有問題，跟住點啊？跟住講下就犯咗咧。呢個人咧係需要點咧？
衰到一文不值，衰到咩？衰到地底泥，衰到咩啊？冇得救㗎啦，係啊！呢個冇得傾啊！呢個人冇得救㗎啦。嗱，但不過保羅好有意思，佢將人嘅思想去扭轉嚇。佢話咧，佢第一件事，佢話你哋係點啊？呢兩個人都身為一個教會嘅領袖，一定有佢長處嘅，一定有個好處。咁佢點啊？佢就話佢聽，就讓佢哋兩個一齊去諗翻當日嘅時候，同保羅點去到為福音嘅緣故，為咗愛主嘅原因所付出嘅努力。保羅第一件事動之以咩咧？讚賞，而唔係將佢咩咧？將佢哋嘅嘢數算嚇。佢唔會數，佢並冇去到數算佢嘅惡，相反嚟講佢係讚賞。跟住保羅第二樣嘢就係咧，就即刻揾咩啊？要揾一個合適嘅人去到處理呢個問題。保羅唔係叫所有人去處理，保羅唔係揾啲唔合適嘅人。好多人都會覺得啊，我每個人都話我有知情權咩？但係其實講真一句，知道咗之後，究竟你係幫緊人啦，定係害緊人咧？嗱，呢個好緊要嘅喎，係咪啊？即係究竟好多時都好多人會以為我哋而家發達呢個世界咩資訊發達咩一大堆，我乜都想知道，乜都覺得我要知道有知情權。但係問題係咪咁咧？究竟佢知咗之後係幫緊人啦，定係害緊人咧？嗱，所以其實保羅呢個好好嘅示範，話俾我哋聽，要揾合適嘅人。咩叫合適人啊？就係真係能夠同保羅同一個思想。保羅嘅思想係咩啊？就係要幫人咯，就係要幫呢兩個姊妹。要揾一啲咩啊？真心去幫助嘅，唔好揾嗰啲咩咧？佢哋根本上即係知道咗之後，仲要根本上就係茶餘飯後只會聊天，只會咩啊？只會講到自己呢樣嗰樣評頭秉足，但係佢哋點啊？一啲幫助都冇，千祈唔好揾嗰啲人。所以咧，保羅就話咧，佢係咪勸邊個啊？勸佢同阿保羅同一個心志啊。簡單嚟講，呢個所同負一軛咧，就係話其實真正嚟講翻譯就應該係佢咧，係同保羅同一個心思意念嘅人啊。嚇，即係保羅心思意念就係希望呢兩個人和好啊嘛。嚇，咁所以咧，佢就幫助啲，佢話就幫助呢兩個女人同。因為點解？因為呢兩個女人係點啊？保羅即刻讚佢，好嘢嚟㗎！呢兩個姊妹，呢兩個姊妹點好快啊？就係喺我哋喺福音上邊，佢真係曾經努力過㗎。我哋同負一軛㗎。我哋響呢個福音上邊咧，佢哋係不辭勞苦㗎。嗱，你哋都記得㗎嘛？係咪？仲唔單止我㗎？係咪啊？唔單止同我一齊啊，仲有個革利免啊，阿溫柔啊。即係阿 Gentle 啊，阿 Gentleman 啊，嚇佢都有份嘅嚇，即係佢都同佢一齊有去到去到經歷過，即係我哋點去到喺福音上邊去努力嘅。好啦，咁呢個即係話其實某個程度嚟講點啊？保羅其實係肯定緊呢兩個姊妹佢哋曾經付出嘅努力啊。即係簡單嚟講咧，其實保羅係俾緊一個遠景，俾翻佢睇啦，重新思考過，咦？以前唔係咁嘅喎，以前大家好好同工嚟嘅喎，點解要搞成咁咧？嚇，好啦，跟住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咁當然啦，好多人就會諗緊啦。OK，咁你保羅寫到呢封信寫俾大家睇，咁我弟兄姊妹又可以做啲乜咧？咁可以做啲乜咧？好啦，咁所以咧，保羅就話咧，所以你們要點啊？要靠著主喜樂。我再説要喜樂，呢個咧其實某個程度嚟講咧，好似啱啱相反啊！唔知大家明唔明白？保羅講到呢件事情咧，其實某個程度嚟講，一提到呢兩個姊妹，我諗大家弟兄姊妹都可能咧覺得好有條刺咁拮住係嘛？點會突然間會變咗喜樂嘅咧？點解會有喜樂？佢話咧，佢話原因係咩咧？有一個咧，第四章唔理佢話。當叫眾人知道你們嘅謙讓嘅心，主已經近啦。呢個又唔好明嘅，無情百事同主嘅近同呢兩個姊妹有乜關係咧？咁當然你可以話哦，咁保羅已經開咗新段啦。其實我就唔係好覺得嘅嚇。保羅其實某個程度嚟講，既係開一個新段，但同樣嘅時候係咩啊？係話俾我哋聽，其實佢一直係做緊編排，要處理呢個問題。咁佢就話咧，其他人可以做啲乜啊？佢話我哋應該點啊？一無掛慮。凡事藉著禱告、祈求同埋感謝，
呢度係翻譯得非常之差嘅嚇。真正嚟講咧，原文係咩咧？係其實講兩件事。佢咧凡事藉著禱告同埋祈求啫，兩件事。咁有感謝，咦？唔係三件事咩？如果英文就比較翻譯得好，佢係叫做咩咧？我哋藉著禱告祈求 with 咩咧 ？Thanksgiving， 即係簡單嚟講，我哋係點啊？我哋做兩件事。其實其他嘅弟兄姊妹，你唔使擔心㗎。我哋需要做兩件事。你唔係合適嘅人去到處理，不過我哋有個責任，我哋要做兩件事。邊兩件事啊？我哋而家好擔憂啊嘛，為咗呢兩個姊妹係咪？咁我哋應該點啊？凡事藉著祈禱、禱告啦，即係禱告，即係同上帝傾偈啦，嚇，同上帝問上帝啦，咁同埋祈求啦，帶住咩啊？感恩嘅心。嗱，呢個好重要嚇。即係今日咧，我哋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祈禱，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點啊？我哋帶住咩心㗎？我哋帶住命令上帝嘅心嚇。我哋喺祈求嘅過程裏邊咧，係我哋做緊咩嘢？我係做緊主嘅。我唔知大家明唔明白？好多時候我哋嘅祈禱咧，我哋我哋需要去反省。我哋係做緊主，我哋唔係做緊僕。我哋忘記咗我哋嘅身份，主同僕我哋掉轉咗嘅。我哋祈求嘅時候咧，我哋只不過將上帝當係阿拉丁神燈嘅啫。但係咧，保羅教導我哋點啊？點樣祈禱法？第一次我哋祈禱同埋祈求係點啊？要帶住感恩嘅心。嗱，呢句説話咧，其實匪夷所思嘅，將我哋所要嘅去告訴上帝。乜嘢叫做感恩嘅心啊？咩情況之下你會感恩啊？咩情況之下我哋會感恩啊？梗係嗰件事點啊？按住我哋嘅心意成就啦，係咪啊？好簡單啊！我中意個姊妹，跟住我祈禱，誒掂喎，咁佢又跟住佢肯同我拍拖喎，咁啊梗係感恩啦，係咪啊？咁跟住點啊？我祈禱之後，佢話原來拜拜，你唔係好合適我㗎咋咁啊？咁跟住點啊？心裏梗係唔會因為事感恩啦，係咪啊？不過保羅唔係咁講，佢話當我哋祈求嘅過程裏邊未得到嘅時候，甚至乎即係簡單嚟講，當我哋祈求之後，舉個例子，譬如嗰個姊妹同我講：哎呀，你唔好適合我啊，拜拜咁我會感恩喎。唔知你明唔明白講緊咩嘢？即係其實保羅想帶出一樣嘢就係，當我哋祈求嘅過程裏邊要點啊？個祈禱就係我唔單止我哋獨白，同樣俾上帝去同佢講嘢。即係咧，簡單嚟講，喺呢個過程裏邊，保羅希望班弟兄姊妹，佢話你就算你唔係最適合嗰個人同佢講，不過係點啊？不過我哋可以做嘢㗎。我哋做咩啊？我哋帶住感恩嘅心情去到祈禱，為到佢祈禱。無論嗰件事情係點樣去到發展，無論係咪照住我自己嘅心意，我哋帶住咩啊？對上帝嘅信實。我哋相信上帝一定最好嘅。上帝嘅意念比我哋高，上帝一定會使到呢件事情咧，會按住佢嘅心意去成就嘅，唔係按住我嘅心意。因為按住我嘅心意咧，我諗唔到點解會咁講咧？好多時候咧，即係有啲嘢咧，即係你得到未必係好嘅。即係我覺得阿沙特好勁嘅嚇，佢難怪佢攞個貝爾。咁佢又咧，佢話一句説話，佢係擁有即係咩啊？被擁有。即係好多時候我哋以為得到好多嘢啦，係咪啊？咁咧，但係你得到好多嘢咧，事實上咧，你同樣你失去咗好多嘢。即係你唔好以為擁有得越多係越好嘅嚇。我自己深刻就感覺到咧，就係咧，我而家咧越嚟越多嘅公仔，咁但係我啲公仔咧就霸咗我間屋。我越嚟越多書，咁我啲書已經多到一樣嘢就係咧，我條路咧已經冇乜路行嘅，已經剩翻我。即係我每一次咧出去，即係都要咩咧？我想做下啲少少運動，睇下我以前咧做掌上壓仲可以嘅喺屋企，即係有時會咩啊？你嗰啲叫即係拉下嗰啲叫做咩？引體上升都得㗎。但係而家咧，我屋企咧淨行步路咧都要小心翼翼，因為我試過幾次咧就撞到啲公仔，跟住成啲公仔咧20幾個公仔係咁冧晒落嚟。咁啊，因為
已經係冇乜路走啊！嚇，即係俾條路嚟行都冇嘅，即係所以咧，人生裏邊咧，所謂擁有即係被擁有嚇。即係簡單嚟講咧，即係我哋唔好以為咧，其實我哋祈求啲嘢真係一定係最好嘅。上帝但係佢知道咩對我哋最好，所以咧其實咧呢個保羅話教導我哋咧，其實其他人咧有好多嘢做嘅，佢哋可以參與係點啊？喺祈禱當中，但係祈禱裏邊咧係點啊？我哋要雙向嘅，就係咧同埋願意俾上帝去到改變我哋，改變我哋去點去諗睇呢件事情，同埋點去到配合上帝，去到讓呢件事情去成就嚇。咁但係我哋嘅禱告一定能夠幫助呢件事情上邊咧，一定能夠幫到一把，所以我哋要帶住感恩嘅心。嗱，呢個就係咧保羅所教導啦。咁佢話其他弟兄姊妹其實好有嘢做㗎，好多嘢做㗎，可以咁做。就點咧？就係咧去幫佢哋祈禱。唔好以為好多人話，乜都講祈禱，而家好多人咁講㗎嘛，係嘛？總之做啲嘢啊。對唔住啊，保羅話我聽，其實祈禱先至做到嘢。不過我哋嘅祈禱係帶住咩啊？感恩嘅心。好多時候我哋嘅祈禱係帶住咩啊？係一種命令式嘅，即係背後當然我哋喺心裏邊覺得，上帝我哋梗係唔會當係即係唔會命令佢啦。但係某個程度嚟講咧，我哋都要小心。但係我意識形態上邊我哋所表達嘅時候，其實我哋因為當上帝唔係照住我哋嗰個心意去到成就嘅話咧，我哋會點啊？我哋就即刻覺得，點啊？呢個上帝唔靈㗎，唔掂㗎嘛。但係唔係啊？但係保羅教導係咩啊？我哋帶住一祈禱嘅時候，我哋帶住感恩嘅心。我哋信得過上帝，佢會成就，甚至乎佢會點啊？會照住佢自己嘅心意去成就，先至要感恩啊！唔照住佢自己嘅心意，因為點解啊？有時得到未必係好嘅，係咪？我哋生命都知道嘅嚇。咁所以咧，即係或者我哋就上帝就係唔照住我自己嘅心意，跟住點啊？佢安排其他嘅事情，跟住讓其他或者其他人、其他嘅一啲嘅環境，使到嗰件事情成就，就照住佢美意。嗱，所以咧呢個保羅就話咧，其實弟兄姊妹唔使擔心㗎。你仲算你唔知情，或者你睇夠到好無奈，但係你唔需要擔心。佢咧，我哋應該點啊？唔使掛慮啊！嗱，即係唔使掛慮呢句説話真係好大嘅挑戰嚇。一個人點可以唔掛慮嘅咧？其實人生裏邊咁多嘢係嘛？即係甚至乎某一位首富咁啦嚇，可以幾個禮拜就唔見咗1900幾億㗎嘛，係咪？係咪？即係你會諗下就算你話到自己即係擁有幾多都好啊，一刻可以冇晒嘅嚇。即係你點可以唔憂慮咧？咁但係保羅話俾我聽，我哋唔使嘅，唔需要憂慮。我哋有主嘅人係可以唔需要憂慮，因為點啊？我哋只要藉着禱告即係同上帝有個交流啦。咁同埋咧祈求，咁點啊？將我哋所擔憂嘅所有嘅嘢交俾上帝。但係記住有一個心係咩啊？一個感恩嘅心。感恩嘅心係代表緊一種信實，代表緊相信上帝係信實嘅，相信上帝一定係對我哋最好嘅。呢種咁嘅心情去到禱告就得啦。好啦，咁跟住咧當然啦，再嚟嘅時候咧，保羅咧就動之以咩咧？以期望啊。咁咧跟住咧喺第4章第8節咧，保羅帶出咗有8大嘅美德。呢8個美德咧，咁聖經家咧就話咧，其實好奇怪嘅。呢8大美德咧，其實喺保羅書信裏邊咧唔係點樣出現嘅。不過反而喺當時咧希羅世界裏邊咧，或者希臘個文化裏邊咧係好推崇嘅。喺好多嘅典籍裏邊都見到呢8大美德嘅。呢8大美德係咩咧？就係話咧，佢係真實嘅，即係合乎真理嘅。咁同埋可敬嘅就係咩咧？就係話，譬如好多時候我哋形容一個老人家嗰種端莊啊，即係咧一種好端莊嘅表現，一種好莊重、好端莊嘅表現。第3個咧就係公義，大家明白啦；清潔，大家都明白啦，係嘛？另一個好可愛，即係 lovely 啦，真係好可愛啦。或者有美名嘅，即係俾人哋咩啊？好值得欣賞嘅嚇，即係呢個簡單嚟講，好即係所謂美名嘅就係即係呢個人係好值得人哋欣賞咁嘅意思嚇。有某啲事情係邊啲係值得去欣賞嘅，邊啲係咩德行？所謂德行就係咩咧？
第七個底行就係一個公民所應該有嘅一種美德，同埋咧最撚尾就係話咧所謂嘅值得稱讚嘅，或者係響第4章8節裏面第8個就話若有什麼稱讚，咁咩叫什麼稱讚咧？就係咧邊啲值得讚賞嘅嘢。好啦，保羅一數咗8樣，呢8樣咧原來咧其實唔係響嘅聖經嘅教導嚇，亦都唔係保羅不嬲嘅教導，而係咩？當時嚟講希羅世界裏邊咧好盛行嘅。嗱，其實呢個保羅點解要提出呢樣嘢咧？其實佢就話翻俾佢聽，呢兩個姊妹聽，你諗下，呢個世界裏邊，就算唔信基督嘅人，佢哋點啊？佢哋原來咧，佢對於美善嘅東西啊，佢哋都有一個好高嘅標準。咁何況我哋咧？即係保羅就要讓佢哋睇另一幅圖畫，佢唔係睇佢嗰啲點樣邊個人唔好，而係睇我哋有兩幅圖畫喎。幅圖畫就係咩啊？你睇下人哋希羅世界，睇下人哋外邊嘅世界。人哋個世界裏邊，其實我知道啦，響希臘嘅文化非常之高嚇。我哋都知道希臘嘅神學都係好，唔係希臘冇神學嘅，希臘係有個神，即係佢哋嘅希臘嘅哲學嚇，都係非常之被人推崇嘅嚇。譬如無論柏拉圖啊嚇，咁亞里士多德啊嚇，咁即係今時今日我哋要讀哲學都要讀佢嘅嚇。咁但係問題佢哋犯咗，佢話人哋外邊嘅世界啊，你諗下，人哋都好推崇呢啲美德啊。我哋身為基督徒又點呢？咁佢重新去到保羅就將佢嘅呢兩位姊妹嘅眼界或者弟兄姊妹嘅眼界重新去投射睇下，即係佢動之以咩呢？以一種未來啊！你睇下，其實我哋可以有啲美善嘅東西去思考，即係唔好成日諗緊一啲唔好嘅東西，我哋可以諗一啲美善嘅東西。好啦，跟住呢，而呢個世界之外㗎嘛，咁保羅話咧，咁呢個都係外邊世界啫。咁我哋基督徒係點啊？保羅就話俾佢聽啦，喺第4章第9節佢話：你覺得呢啲嘅美善嘅東西唔得，你喺外邊世界裏邊，你覺得唔夠啊？啱㗎。不過點啊？保羅就話俾佢聽，唔緊要啊。其實喺4章9節佢話：我曾經教過你啲咩啊？記唔記得？喺我身上邊所學嘅，保羅喺保羅身上所學嘅，你哋學咗啲咩嘢咧？你哋曾經領受過啲咩嘢咧？即係聽完之後啊，好有感動嘅係咩嘢咧？曾經你聽見嘅喺保羅所教訓嘅有啲咩咧？同埋你睇見保羅，我呢個保羅嘅為人係點樣嘅話咧？你記唔記得啊？嗱，跟住點啊？咁你就去行啦，你就照住去行啦。嗱，跟住保羅就話咧，除咗俾佢一個外邊一幅更美嘅圖畫之外，保羅就話俾佢聽，其實佢以個榜樣，即係身教。好多時候咧，今時今日咧，我哋都話咧，我哋聽得好多人都講我嗱，即係咁樣，聖經係咁講咁教嚇，即係你唔好睇我嚇，咁點咧？你係點啊？你梗係睇住耶穌基督啦。嗱，呢句説話咧，其實係某個程度係啱嘅嚇，但係都係錯嘅嚇。即係我呢個都要學下阿龍斌老師講嚇。即係其實某個程度嚟講咧，你叫話一個未信主嘅人或者係即係啱啱初信嘅人，唔好睇你，咁佢睇邊個咧？咁當然話，梗係唔好睇我啦，因為點啊？因為我係個罪人啊嘛，係咪？我哋梗係會好多犯罪啦。但係事實上咁呢個説話都係好唔負責任嘅。咁我應該睇邊個咧？係嘛？咁睇邊個好咧？係嘛？保羅就話唔係嘅。保羅係點啊？佢話俾你聽，如果你覺得耶穌基督係好抽象嘅，對你啱啱或者係冇，因為腓立比人係冇見過耶穌噶嘛，係咪？咁佢淨係佢所聽到嘅耶穌嘅所有嘅事蹟，或者耶穌基督嘅教導，都係從保羅而嚟嘅。所以保羅就話俾佢聽係嘛？你覺得好抽象，唔緊要，你睇我啊，你睇我點做？保羅就會話跟住點啊？保羅就話俾佢聽，我曾經教過你係咩嘢啊？保羅話俾佢聽，你聽過從我裏邊嘅口裏邊聽過係咩嘢啊？我就係咁點做嘅。咁當然啦，你話咦咁都好抽象啫。咁佢就話咩啊？佢話跟住就話咧，佢就賜這些事你們都要去行，賜平安嘅主就會賜俾你咧，就必與你哋同在啦。跟住佢保羅話咧，佢話咧好啦，跟住保羅就而家動之以咩啊？榜樣。咁佢又聽 OK，
跟住我就即刻示範我係一個點樣嘅人。而兩位姊妹，你又應該點用咩心態去處理呢？保羅即刻同我講話，佢一見到佢咧，喺4章10節佢話：我靠主大大喜樂，因為咩啊？因為你們思念我嘅心如今又再發生。你們向來都思念我，只是沒有機會。即係簡單嚟講，保羅係咩啊？保羅好開心啊！佢話：當佢點啊？咩情況之下好開心啊？佢而家就係一個示範啦。當我一諗到你哋諗起我嘅時候啊，你哋點去關心我嘅時候咧，我突然間到開心到不得了。原來保羅嘅喜樂嘅原因係咩啊？係因為有呢班弟兄姊妹記得佢，而保羅亦都知道之前佢哋曾經千方百計想幫助保羅，但係點啊？但係咧，由於當時保羅俾人壓界緊啊，或者係好諸多嘅原因啦，咁甚至乎係失咗聯絡嘅時候，呢班弟兄姊妹想幫佢幫唔到，好直至到保羅俾人收監之後，落咗一個地方啦，佢哋終於揾到保羅啦。咁跟住就差派以巴弗提嚟嘅時候咧，咁保羅知道佢哋呢一種嘅心情啊，思念佢嘅心啊，愛佢嘅心啊，佢就覺得好喜樂，開心到不得了。咁當然啦，好多人會覺得，喂，梗係啦，保羅呢班人即係有錢人嚟噶嘛，係咪金主嚟噶嘛？喂，真係有金礦喎，呢班真係金主啊，你梗係開心啦，佢饋贈你。不過保羅即刻話俾人聽，佢希望我哋啲人唔好你咁諗啊。保羅就話咩啊？我並不是因為缺乏而講呢番説話，即係我唔係因為你哋係金主啊，唔好搞錯啊！我唔係因為從你哋身份得到好處啊！你哋思念我，即係代表乜？我一定會有好處。佢話唔係因為咁啊，係因為咩啊？佢話我無論在什麼境況都可以知足，這是我已經學會嘅。即係保羅話俾你聽，我今日開心到不得了啊！係因為你哋思念我，係因為我哋有種情嘅關係，唔係因為你哋可以供給我。我一啲跟住點啊？保羅就話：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已經知道怎樣處卑賤，亦都知道怎樣處豐富或者富足、飢餓有餘同埋缺乏，隨時隨在，我已經得咗秘訣。保羅講到好清楚。保羅話：其實我早已經學咗嘢啦。學咗咩啊？無論係咩環境之下，原來影響我嘅心情並唔係個環境啊，唔係食得幾多、着得幾多。我呢個禮拜咧，我都諗一諗，即係我不斷同呢個經文對話嘅時候，我就諗緊其實我如果照計嚟講咧，我今日咧我就咁退休咧，其實如果我慳啲使，我都可以過到生活嘅。但我諗下，其實我都好擔憂喎。我諗緊如果我不用翻我而家今時今日嘅使費，咁其實我又過唔到幾多日嘅啫。唔知你明唔明白啊？係啊，跟住頭先有正如有位弟兄講下，我因為冇幾之前又接咗個電話，咁今日又唔驚，今日無情白事又唔知個電話喺邊，好彩個弟兄幫我打個電話俾我先揾得翻個電話。即係原來其實咁啊，如果咁嘅使費啊幾恐怖喎，係嘛？即係一個禮拜兩個禮拜又唔見咗個電話啦。即係跟住咧，其實每日嘅開支都幾犀利。跟住有時咧，同埋啲朋友即係個去生活啊，另一種生活嘅時候，又會好多嘅。即係好多嘅支出啊！咁所以其實咧，如果咁嘅生活嘅話咧，其實好大件事。不過點啊？不過保羅就話佢聽，其實佢唔憂慮係點解啊？其實老實講句啊，保羅其實講咗一句咧，佢唔傳福音咧，佢係太子仔嚟嘅。你要搞清楚，佢唔係咁簡單嘅。保羅係咩啊？出世已經係羅馬人嚟嘅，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佢上一代啊，係已經佢本身係猶太人，上一代佢用好多錢，佢阿爸買咗個身份，猶太人嘅身份，唔係羅馬人嘅身份，跟住佢生出嚟，所以佢出世就係羅馬人。佢根本上有錢仔，唔使有錢仔，佢點啊？佢讀書好多㗎，佢係好有學問啊！啲人淨話咁樣聽，保羅你講復活嘅事情，你係咪傻咗？你係咪因為你學問太大啊？因為佢加馬列門下㗎嘛，佢係跟名師㗎，名師出身㗎，同埋佢點啊？佢甚至乎佢曾經攞過
大祭司嘅手語，即係話簡單嚟講，佢喺官場上邊啊，佢可以係點啊？一官半職，一啲問題都冇嘅。但係問題點啊？保羅因為福音嘅緣故，所以佢點啊？佢先至要去到受苦受難。但係保羅佢話咩啊？所以佢話俾你聽，但係嗰啲更加寶貴係咩啊？保羅話：我唔係需要，根本上我就唔需要呢啲。嗱，正常嚟講，一個人如果係坐緊監咧，其實佢真係好缺乏嘅。但係保羅話咩啊？我完全唔缺乏啦，因為缺唔缺乏唔係喺外邊我着幾多，我食幾多，我面對幾多，而係咩啊？我裏邊有幾多？保羅話俾你聽，佢點啊？佢一啲都唔缺乏。即係簡單嚟講，突然間有個人咧送個 Iron Man 俾我嘅，一個膠嘅 Iron Man。咁事實上咧，你知啦，我有個弟兄好識嘅，佢幫我買咗個 Mark 47一個我最中意嘅 Mark 47，嗰個係 Hot Toys 嘅，係金屬嘅。咁你諗下一比嘅之下，哇，邊有一比啊？係咪啊？即係嗱，其實保羅正係咁啊。保羅係咩啊？對保羅嚟講，佢話：今日我已經咩啊？我已經擁有一個 Mark 47係超合金嘅，跟住有人送個膠嘅俾我。但係佢保羅話咩啊？哇！我好開心，開心到不得了。嗱，照你嚟講係點啊？一個人嚟講，見到啲其實應該冇乜反應嘅，你明啊？應該冇乜反應。所以保羅咧，佢話俾你聽，保羅想帶出一個咩咧？其實保羅唔係需要呢啲咁嘅嘢。保羅讓班弟兄姊妹再新重新睇次，就係話咧，其實佢想呢兩個姊妹睇見係咩啊？睇見佢係點樣嘅為人。佢好重視呢種情啊，人與人之間嘅情，弟兄姊妹之間嘅情。佢好想動之以情，就話呢兩位姊妹，其實你有冇諗過，當日我哋一齊傳福音嘅時候，嗰種情係幾咁寶貴嘅。所以保羅就話咧，其實咧，佢不斷佢教弟兄姊妹就話佢隨時隨在都學出咗咩啊？咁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面都，佢話俾你聽，更加點啊？佢話佢更加開心嘅時候，佢回想起就係咩啊？因為你哋呢個思念我嘅情，同埋你帶嚟嘅嗰啲嘅饋贈，係代表一種嘅心啊！你哋嘅心係咩啊？讓我能夠即刻諗起啊！我哋當年嘅我點樣受苦難嘅時候，係你哋肯去到分擔我嘅苦難。所以喺第4章14節裏邊講得好清楚啊！然而你們和我同受患難，原是美事啊！即係話俾你聽，其實呢個翻譯亦都好差嚇。其實佢就話俾你聽，當保羅一諗到啊，你哋就係嗰班肯同我一齊分擔我個苦難嘅人啊！哇！呢種開心啊！佢話保羅呢件就係一個美，即係美到不得了嘅事。竟然間有一班弟兄姊妹肯同一個受苦嘅人，就因為嗰種愛，呢種嘅喺主裏邊呢一種嘅愛，所以保羅就話咩啊？佢話呢件係美事嗱。所以咧，其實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保羅一直係話俾佢聽，話即係想表達緊一個乜嘢嘅一個圖畫咧。其實佢好想動之以咩咧？即係讓佢哋回想翻，讓兩個姊妹回想翻佢哋當日嘅時候，其實嗰種情就好似保羅思念佢哋嘅情。其實呢種情先係寶貴。其實反而佢哋真之間嘅紛爭並不是咁重要嘅啫。咁所以咧，保羅就話啦，佢話亦都記得係點啊？當年嘅時候冇人幫我㗎，但係你哋啊，就係你哋唯一就係你哋供給我。但係我係最重要嘅，唔係因為我得到你嘅所謂嘅金錢嘅奉獻，而係咩啊？係嗰種情。保羅話係呢種情。所以咧，我並不求什麼饋贈，所求嘅就係咩啊？你哋結果子漸漸增多。跟住保羅點啊？動之以將來啦，即係話俾你聽，將來幅圖畫其實佢好想盼望咩啊？呢兩個姊妹諗下點樣能夠咩咧？點樣能夠結更多個果子咧？當然。結果子有兩個層面啦，一方面係屬靈即係聖靈所結嘅果子啊，另外一方面就係咩啊？更多人因為佢哋而信咗主，而得咗呢個福音嘅好處啊！即係成為當然就響所得嘅福音好處就係咩啊？響生命冊上邊有佢嘅名啦，同埋佢嘅生命不斷去到提升啦嚇。
跟住保羅就講啦，18節佢更加講咗話，但係我樣樣都有，並且有餘，我已經充足啦。因我從以巴弗提受了你們嘅饋贈，當作極美嘅香氣，作為咩啊？係上帝所受悅嘅祭。即係簡單嚟講，佢話俾你聽，保羅話：我咁開心係咩啊？其實你供給我，我唔係因為你所俾我嘢供開心，而係咩啊？其實你哋係獻緊祭啊！你嘅供給我，其實係你係供給緊上帝。即係簡單嚟講，上帝係一無所缺㗎嘛，係咪？但係上帝缺嘅係咩啊？上帝缺嘅唔可以咁講嘅嚇，應該點去形容咧嚇？即係上帝最開心啦嚇，再睇見咩咧？大家弟兄姊妹嗰種情，嗰種愛。佢話呢個就係一個最好嘅獻祭啦。你今日所做嘅一切，喺你嘅心裏邊，你覺得我保羅缺乏，所以你要供給我。不過保羅話唔係啊，其實你係做一個獻祭，你係咩啊？你係做一件上帝好喜悅嘅事情啊！獻祭嘅時候獻俾上帝就咩啊？就係一樣嘢上帝中意嘅，上帝最中意嘅嘢啊！所以保羅喺呢度咧，佢讓班弟兄姊妹咧重新去思考，重新思考點樣能夠讓上帝喜悅咧？咁保羅就話啦，其實我點解能夠做到呢樣嘢？因為靠著加給我力量嘅咧，我凡事都能做嚇。所以呢一個嘅經文咧，其實我諗做個總結啦嚇。簡單嚟講，保羅咧佢好有智慧嚇，佢處理兩位姊妹嘅紛爭，佢用咗一個方法。第一件事，佢點咧？佢冇將佢冇話到唔提嚇，佢提咗出嚟，提出佢哋兩個之間有一啲係有嫌隙。不過佢係咩啊？佢冇講到嫌隙兩個字，佢用個咩啊？希望佢哋能夠同心。講得出呢句説話，真係咩意思啊？即係大家都知道佢哋唔同心啦。不過其實講咗一句，每個腓立比嘅弟兄姊妹都知道嘅嚇。咁但係佢又點啊？佢另一樣嘢，佢就唔即係話佢唔避諱咧，講出佢哋唔同心。不過佢冇數佢哋嘅不是，冇將佢哋嘅不是公諸於世，俾其他人去到點評或者去講任何嘢。佢點啊？佢相反嚟講，佢稱讚佢，稱讚佢點樣曾經點樣喺主裏邊嘅勞苦啊，係不斷去讚賞佢。同埋咧，佢點咧？佢都揾教班腓立比嘅弟兄姊妹要點啊？揾合適嘅人，揾一個温柔嘅人 Clement 革利免嚇，揾個呢個温柔嘅人咧，去到處理佢。同埋揾一個咩啊？同保羅同一個心志。呢個保羅同一個心志就係頭先咁咯，係嘛？見到佢哋大家之間嗰種情嘅表現啊，佢就會雀躍㗎。要揾呢種咁嘅人去到處理呢個問題。所以佢話揾一個咩啊？揾一個同保羅同一個心志嘅同工去到處理呢個問題。要揾革利免，呢個係咩啊？曾經同呢兩個姊妹同埋保羅一齊為咗福音嘅事情好努力嗰班人啊！曾經我哋一齊同工㗎，一班好即係當時我諗想保羅喺度嘅時候，佢呢個兩個姊妹同保羅同工嘅時候，佢應該好係一件好雀躍嘅事情，佢哋之間嚇。咁佢就揾呢啲人咧去處理，跟住點啊？仲要點啊？其他人咁點可以做啲咩啊？或者呢個其他跟住或者做呢件事情嘅時候，呢個之前要點啊？佢就教佢聽，我哋一定要祈禱點啊？而帶住咩心祈禱啊？帶住感恩嘅心去祈禱，同埋去做呢個祈求。跟住咧，保羅就會用到咩啦？就再讓佢哋睇見另一幅圖畫啦。你睇外邊嘅世界係咩嘅好嘅嘢咧？我哋要更新我哋嘅思想，唔好成日都諗緊啲咩啊？人哋嘅唔好嘅嘢。佢話俾你聽，我哋喺世界裏邊睇翻呢個世界裏邊，人哋都有都欣賞一啲好嘅嘢嘅。即係有句説話咧，叫做 All truth is God's truth。咁就係我以前喺大學嘅時候睇過一本書啦嘛。咁嗰度講就話佢就講到原來每一樣嘢美善嘅嘢咧，都係出於上帝嘅嚇。咁佢大致係咁啦。咁保羅就話咧，其實睇下外邊世界佢都有好多美善嘅。咁我哋應該點啊？多啲去思考呢啲美善。咁同埋因為我更加重要就話，喂，咁點樣做得出嚟啊？佢話我咧，你睇我啊，嗱，我係點嘅人咧？我教過你咩嘢咧？我曾經你喺我身上邊領受啲咩嘢咧？你聽見啲咩？同埋你睇我個人係點咧 ？OK，咁啊都唔識嘅話唔緊要，我而家做一個示範啦。保羅就話佢聽，其實就係咩啊？佢話佢聽，我見到你哋生命有果子出嚟嘅話，我就雀躍。我淨係為咗一樣咩咧？只係我個心態就係，只要你哋好。而得到上帝嘅讚賞，
而呢個讚賞千祈唔好歸喺我身上啊，要歸晒喺你哋身上。保羅話：當你哋有呢個果子嘅時候，我就好開心。咁呢個就係保羅一個就要話俾一班弟兄姊妹聽，亦都係一個示範，話俾你聽。其實佢哋應該用乜嘢嘅心態去處理呢件事情，或者處理佢之間嘅紛爭，點樣能夠讓自己能夠更加能夠去到接納到對方咧，或者去舉例子睇到對方嘅好，呢個好緊要。同樣嘅時候，要去到處理呢啲嘅紛爭嘅時候，千萬不要揾唔適合嘅人，一定要揾合適嘅人。呢個合適嘅人係咩啊？必須要好似保羅一樣愛呢兩個姊妹，同埋佢係一個溫柔嘅人嚇。咁同埋其他弟兄姊妹可以做咩啊？祈禱啊！唔好以為做唔到嘢啊，祈禱啊，而帶住感恩嘅心去祈禱，即係話帶住期望啊，期望上帝去成就佢自己嘅心意嘅心去祈禱。咁呢個就係最重要。好，咁我諗咧雖然間個題目啊，好似唔係好相近嚇，但係我都即係我諗其實另一樣嘢就係其實響保羅都提到一個好，我諗保羅要響腓立比書最尾度咧第4章咧，佢提到呢兩個人嘅紛爭嘅事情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我諗對教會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因為我最近呢個時候咧，我都唔知點解啦嚇，呢排好多嘅病痛啦，即係又整親腳又整親手啊，又唔見電話，有咩都齊。我都覺得上帝好幽默啊！對我嚟講，即係對我嚟講咧，即係係咪失去一件係唔好嘅事情咧？咁對我嚟講，即係當然啦。我成日最怕就係老嘅我個人，即係最怕咧就係咩叫老啊？就係身體裏邊所有嘢衰退。咁最怕我就係跑唔到步啊，打唔到波啊，跟住咧打唔到關鬥啊，即係譬如殺波啊，就唔可以同啲年青人一齊玩啊咁啊。呢種係我最驚嘅一樣嘢。但係點不知咧？跟住我之前即係差唔多半年9個月前啦，咁啊整親隻右腳，跟住咧即係自己好唔翻晒。咁跟住後尾就因為用咗靠隻左腳，跟住連隻左腳都整親埋。咁啊跟住咧後尾就右腳好似好翻少少，咁啊越嚟越每況愈下咁樣。但係呢個過程裏面讓我學識一樣嘢就係咩咧？學識一樣嘢原來咧冇一樣嘢咧係可以值得自誇嘅，冇一樣嘢咧唔係恩典。所以咧，其實某個程度嚟講，上帝嘅收取咧，即係我哋唔好睇成係一個，即係一定係唔係一件好事咯。咁對我嚟講，當然啦，能夠好翻晒，梗係一直我祈求㗎啦嚇。我都叫弟兄姊妹幫我祈禱，梗係好翻啦嚇。咁但係問題咧，始終咧，我就發現咗咧，好似其實好多嘢都唔係自己控制得到。但係當我預備呢篇文書呢一篇嘅講道嘅時候咧，同埋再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即係我覺得好有趣嘅一件事情就係上帝讓我哋重新去睇咧生命啊！生命究竟係咩能夠可以去到不斷去成長咧？係咪每一個嘅失去或者每一樣嘢變得差，比如喺人裏邊覺得變得差，都係唔係一件好事咧？咁我啱啱先睇見個醫生，佢又講得幾有趣啊！佢話咧，佢睇過 MRI 嘅報告咧，佢係寫到好嚴重。我話哇，真係好大鑊啊！一定要施手術，甚至乎有個醫生同我講話要不如換咗個膝頭哥嘅啦。咁我大佬唔好咁玩啊！換咗膝頭哥，即係跟住後尾好彩跟住我另外睇個醫生，佢就話我聽你梗係唔好，我話我梗係即刻我就唔再睇個醫生啦。佢傻嘅，叫我換咗膝頭哥。咁佢話你千祈唔好換添啊！佢話換咗之後咧，你踎又踎唔到啊，呢樣個做唔到㗎。咁佢話瞬間嗰個醫生話我聽，好多人咧換咗膝頭哥之後會跑翻步啊，跑馬拉松都得啊。佢話你試下踎啊，你上條樓梯啊，唔係上條梯啊，你上唔到啊。即係同我講，即係幾呢個即係好有趣嘅事情。原來好多時候咧，連揾到一個好嘅醫生咧，都唔係我哋掌握當中。即係連揾得個好嘅醫生，都唔係我哋掌握當中。咁我都覺得呢個都係我俾我一個好大嘅提醒啦。咁我覺得即係同樣嘅時候，我覺得即係好珍惜啊。即係話咧，原來咧點解保羅我再思考點解保羅將呢兩個姊妹嘅紛爭睇得咁重要咧？正如我頭先即係呢兩個姊妹好似左右腳一樣。我隻左腳唔掂嘅話咧，咁啊先我右腳唔掂嚇。咁我以為冇乜問題啦，我仲有隻左腳噶嘛，咁我隻左腳仲可以跳噶嘛，仲可以殺波啊嘛。跟住由於我右腳幫唔到忙咧，我嘅左腳最撚尾都點咧？都受傷埋。本來一啲事都冇嘅，我係從來未試過手術，乜都冇左腳，但係最撚尾而家都
半月板都撕裂。咁所以問題就係咧，好多嘢咧，我哋以為冇乜緊要啦，其實唔係嘅嚇。即係左腳有事，即係右腳就會有事嘅啦嚇。咁希望我哋即係藉著呢樣經文咧，我都覺得即係值得我哋去思考啦。即係我哋點去到能夠係一個合一嘅心咧？我諗喺保羅都呢個都係佢最心裏邊最深層嘅希望。成個腓立比教會，佢遇到個困難嘅時候，點去到能夠去到解決咧？呢個就係我哋點去靠住主，凡事都能做，靠著那賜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我一齊做個禱告。親愛的上帝，我哋有住咁樣嘅心，多謝你，你俾我哋人去睇見一幅好有趣嘅圖畫嚇。保羅喺第4章一開始就提到兩位姊妹，但係又好似提完之後咧，就係第2節經文講完之後咧，即係第3節講埋，就好似以後都唔提佢啦。咁但係問題又好似後邊裏邊字裏行間，又好似都係同佢哋有關。但係求你真係幫助我哋能夠即係藉著保羅呢一個嘅第4章嘅書信裏邊咧，我哋能夠學得到點去到即係處理人與人之間嘅紛爭，人與人之間點應該從咩角度去到睇更美善嘅東西，同埋點樣能夠將一幅更加美嘅圖畫，將來嘅圖畫去到展示出嚟，好讓人與人之間能夠撇除咗嗰啲真係啲雞皮蒜毛嘅事情，同埋而每個人個心裏邊就好似耶穌基督一樣嘅溫柔同埋謙卑。主要係你即係幫助我哋藉著呢一段嘅經文，讓我哋繼續嘅去思考究竟點去到成為一個真正嘅和事佬，真正嘅成為別人嘅一個嘅即係祝福，一個和平之子。所以我哋帶住感恩心，多謝你。咁禱告啦，奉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我哋咧到回答問題嘅時間啦嚇。咁咧嗰度講到咧就係有第一個問題嘅話咧，保羅要我哋咧常常喜樂，喺面對嘅生活嘅挑戰同埋困難嘅時候咧，實際上咧如何去到實現呢？我哋如何能夠喺呢個不公義嘅世代中仍然保持咗喜樂嘅心態咧嚇？嗱，呢個好好嘅問題啊！呢個保羅叫我哋常常喜樂，有冇叫我哋凡事喜樂咧？嗱，常常喜樂同凡事喜樂有冇分別嘅咧？基本上咧，其實咧某個程度喜樂咧一定要係點啊？喜樂係一定湧出嚟嘅嚇。喜樂同 happy 呢個字咧係有唔同嘅嚇。即係喜樂即係我哋唔係一種即係好似我哋或者覺得我玩完嘢嘅時候我哋好快樂係咪？好 happy。但係喜樂唔係啊，喜樂係一種咩咧？係一種裏邊湧出嚟嘅一種嘅，即係咧係因為點解啊？因為佢呢個保羅話咧，其實我哋有啲時候我哋會憂慮嘅，係嘛？保羅講得好清楚㗎，佢話你們如果應該一無掛慮啊嘛。講得呢個説話真係代表咩意思啊？我哋會有憂慮咯，我有時會憂慮嘅，即係話咧。但係我哋嘅憂慮係點啊？咩情況之下將個憂慮會變成喜樂啊？你估保羅你估有冇試過憂慮啊？保羅喺哥林多前書或者寫俾哥林多教會嘅書信裏邊，經常提到咩啊？保羅嘅眼淚啊嘛，係嘛？即係保羅成日都有提到話咩啊？有誰跌倒，我不憂慮啊嘛，係嘛？即係咧，保羅成日都好強調一樣嘢，就係佢為咗弟兄姊妹啊，佢哋點啊？佢唔長進，或者甚至乎為咗教會嗰種痛心啊，咁啊，甚至乎經常嘅眼淚洗面，為到教會嘅原因。保羅甚至乎講到咩啊？為咗哥林多，希望能夠上帝將啲哥林多呢條刺拎走佢啦，係嘛？咁我係點啊？但係當然上帝唔俾佢啊嚇！即係如果我唔使再為到呢間咁嘅不知所謂嘅教會啊，呢班咁嘅不知所謂嘅弟兄姊妹而憂心嘅話，咁我就專心去做其他嘢就好啦。不過上帝唔俾佢啊嘛，係嘛？即係所以保羅佢話咩啊？有誰軟弱，我不軟弱；有誰跌倒，點啊？我不焦慮啊！好明顯地，保羅都有咩啊？保羅都有擔憂嘅時候。不過保羅教導我哋點咧？佢話咧，
呢啲擔憂嘅時候咧，但係我哋點啊？要改變我哋嘅思想。而呢個改變思想咧，唯一嘅方法就係點啊？唔可以從傾談，唔可以從去到講就得嘅。即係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之所以憂慮，係有啲嘢我哋不能掌控。我哋憂慮嘅原因係我哋不能掌控，我哋對未來嘅時候有一個未知之數。如果我哋早已經知道個結果係點，我哋會點啊？我咪重新 plan 咯，係嘛？但係因為就係有啲嘢我哋冇辦法去到掌控啊嘛，而我哋就會有憂慮。而且有啲嘢我哋知道明明嗰個係，甚至乎有啲嘢我哋知道個結果係佢每況愈下啊嘛，所以我哋會有咁多嘅憂慮啊嘛。不過保羅話咩咧？當你有呢個擔憂嘅時候點啊？點樣能夠重新有個喜樂？就係從神裏邊有個新嘅眼界咯。即係我哋就藉著禱告祈求啊嘛。但係咩啊？藉著禱告同埋祈求一定要帶住感恩嘅心，即係互相翻上帝點去到歲首到年終一直去到幫助我，或甚至乎我今日有嘅東西，甚至乎舉個例，可能有啲人比較有智慧，有啲人響某啲方面，譬如可能技能啊，或者響嗰個響一啲技能，譬如插花啊，或者響做某啲運動嘅時候可以好強啊，或者諸如此類某啲嘅能力，學習嘅能力好強啊，或者去到響電腦上邊可以好容易能夠掌握啊，諸如此類，或者語文上面好容易掌握。每一樣嘅 talent 啊，原來都係出於上帝嘅。當我諗翻呢啲樣嘢啊，每一樣嘢都係原來好似上帝為我度身訂造嘅話，咁我哋就可以從心底裏邊有一種咩咧？即係新嘅眼界去睇件事情。用呢個新嘅眼界就會讓我哋有喜樂。喺上帝裏邊賜俾我有一種即係話重新得翻嗰種平安。而呢一個咧就係咩咧？就係所謂嘅，就算喺呢個世界最邪惡嘅世界，我哋點啊？我咪將呢件事情交俾上帝咯。同埋記住啊，保羅講嘅係藉著禱告同埋咩啊？祈求啊嘛，係咪？同埋跟住啊，藉著禱告同埋祈求，以一種感謝嘅心去到個心態去到祈求同埋去到禱告。禱告必須要雙向啊，記住嚇。咁所以如果喺呢個過程裏邊，上帝回應我哋之後，我哋就要點啊？我哋就信得過上帝，佢一定最好嘅安排。咁我哋就會重新有翻個喜樂嚇。好啦，咁甚至喺呢個成個世代裏邊，我都點啊？你估上帝睇件事情，佢睇嗰個全局，你估佢嬲啲定我哋嬲啲啊？嚇！即係你估如果一個上帝真係咁公義嘅上帝嘅話咧，我諗佢睇見嗰班咁樣嘅友，佢即係所做嗰啲咁嘅垃圾啊，幾嗰啲咁嘅不公義嘅事情，上帝嘅心比我哋更加痛嚇。所以如果我哋能夠有上帝呢一種嘅眼，即係同上帝去睇，從上帝同一個心嘅話咧，咁我哋就好唔一樣。咁我哋重新去見翻喜樂。正如耶穌基督啦，當日佢差派70個門徒去傳福音啊嘛。咁嗰啲門徒翻嚟嘅時候開心到不得了，因為點解啊？因為嗰班門徒去傳福音咧，好多人因為咁嘅原因咧，因為佢行咗異能啊，啲人信主啊嚇。咁啊班門徒又行到異能咧，跟住點啊？開心到不得了。跟住其他人又覺得佢好威啊，因為佢行到異能啊。跟住佢又帶咗好多人信主，偏偏耶穌基督就冇人信喎。跟住耶穌點講啊？耶穌經過跟住同上帝對話，啲門徒出去傳福音就有人信耶穌，耶穌自己走去傳福音就冇人信。咁點呢？跟住耶穌同上帝傾偈禱告，跟住後尾即刻講話，佢話創造天地嘅主，我感謝你，因為點啊？你喺嗰啲吃奶嘅人嘅身上邊，你將你嘅大能，但係咧嗰啲以為自己好了不起嗰班人，反而佢點啊？佢哋就係沉淪。但係點啊？你估上帝耶穌都好想啲人沉淪啊？唔係啊，不過佢從上帝嘅眼光重新睇過，即係當我哋能夠從上帝嘅眼光睇每一件事情嘅話，咁我哋就能夠有呢個喜樂。就算喺呢個邪惡嘅世代之中，上帝都能夠。即係當我哋能夠重新用上帝嘅有禱告嘅過程裏邊，讓上帝光照我哋用咩心態，用咩角度去睇，同埋睇見上帝都睇見呢件事情，上帝眷顧緊呢件事情，咁我哋就能夠重新有個喜樂，好似耶穌基督一樣。好啦，
好，咁第二個咧就係咧佢保羅咧提到咧喺一切嘅事情上邊咧，要藉着禱告同埋祈求，並且要感謝。這對於我們嘅靈性成長同埋心理健康有啲乜嘢嘅影響呢？喺生活中，我哋點能夠培養到呢一種嘅感恩嘅態度啊？好啦，我諗呢個係一個重要嘅，就係我哋要抽時間嚇。我諗我哋好多時候忘記咗啦嚇，我哋都忘記咗抽時間俾上帝嚇。咁因為好多時候我哋總係有個原因嘅，即係咧，即係好忙啊，或者我哋點樣，即係我哋總係將嗰啲咩咧，同上帝嗰個即係祈禱嘅時間咧，放得係最後邊嘅嚇。不過溫偉耀佢即係我老師溫偉耀，佢就成日都提醒啦。佢嗰陣時喺80年代屬靈人嘅裏邊，我覺得佢講到咩咧？佢話如果我想靈命有增長嘅話咧，我哋想聽得到上帝嘅説話嘅時候咧，我哋需要點啊？我哋好額外地啊，抽啲時間出嚟，而呢個時間係最好嘅時間，能夠同咩咧？而冇人打擾嘅，就係我哋同上帝獨處嘅時間。每日開始15分鐘，跟住慢慢，唔係就乜嘢都唔好諗，就跟住去到祈禱，讓上帝對我哋説話。開始嘅時候咧好難。但係慢慢個心裏邊靜咗，將嗰啲裏邊好多嘅聲音咧抌晒之後咧，慢慢可能試過一個兩個禮拜到啦，我自己都經歷都係嘅2個禮拜到，咁啊將嗰啲嘈雜嘅聲音抌晒之後咧，開始慢慢聽到自己嘅聲音同埋上帝嘅聲音，跟住慢慢分辨得到上帝嘅聲音、自己嘅聲音，咁你就咁嘅生命就會有，當然就會更加知道上帝講乜啦。咁我哋嘅生命就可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就會淨化。咁呢個當然我哋最好就會有，我覺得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返教會咯，係啊。咁所以我哋嘅教會就應該有班弟兄姊妹可以應該有個導師，咁佢就會譬如喺呢個屬靈上邊，即係我哋嘅 spiritual director 啦嚇，咁可以去引導弟兄姊妹，咁跟同佢一齊走呢條路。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好似保羅一樣啦嚇，佢經歷咗上帝，跟住點啊？佢咪將呢個生命去到用身教，用佢話俾你聽，我點做你就點做啦。如果咁嘅咁呢啲佢中間你知道一啲嘅巧妙嘅地方，咁去引導人去到即係喺靈命上面成長啦。咁我諗我哋教會都需要咁嘅嚇，即係我哋需要一啲即係除咗我哋喺聽道之外咧，其實我哋互相嘅接觸嘅。所以點解一定要返教會有原因嘅嚇，即係聖經裏面強調嘅就係我哋呢咩個教會啊？就係呢群真係跟隨上帝嘅人一齊咁嘅團契，呢個就係教會啦。好，咁我諗呢個咁佢話點樣先能夠靈命成長？我諗經過呢個不斷去到即係正如保羅所講啦，聽咗之後點啊？必須要實踐啊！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咧聽咗道咧，我哋點啊？我哋會越嚟越叻，越嚟越多聖經知識。不過咧呢個只係留意咩啊？喺呢度，保羅今次嘅邊度都講㗎。其實佢話我哋嘅靈命成長咧，好緊要係點啊？聽咗嘅嘢、睇咗嘅嘢，要點啊？行出嚟，呢個先係關鍵啊！即係我點去行出嚟咧？每個人咧喺我哋生命當中咧，上帝都俾我哋有唔同嘅功課嚇。咁而如果我哋靈命成長嘅話，冇行出嚟嘅話咧，我哋聽幾多都冇用嘅。我哋點去到實踐咧？每一日。我哋諗緊點樣實踐？舉個例子啦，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幾個禮拜之前，我同阿龍斌老師傾偈，傾到好夜啊！我夜晚黑傾到即係傾咗2個幾成3個鐘。咁就係傾緊點樣去到究竟我哋教會點樣能夠去實踐呢？佢講到一個好有趣嘅就係佢話，當我哋睇腓立比書嘅時候，阿保羅同埋班弟兄姊妹相隔好遠噶嘛，同我哋講過啦嚇。頭先都即係佢哋最少可能3至4個月先能淨係講一程啊。要3至4個月先能夠見到，即係先至好刻意地用好大筆嘅金錢，先至能夠將個消息去到傳遞到另一個消息。不過喺呢個過程裏邊，其實更加重要嘅係咩咧？嗰種嘅情啊嚇，呢一種嘅弟兄姊妹嗰種嘅情啊，同埋佢哋去到佢哋真係去到喺呢個咩咧？保羅就話佢聽，我哋嘅呢一種嘅實踐係要真係去到藉著呢個情去到表達嘅。而呢個情就會讓弟兄姊妹呢一種嘅情咧，去到表達嘅情咧，就能夠將我哋嘅生命能夠提升嘅。咁
呢個實踐唔係單係靠自己單打獨鬥嘅，更加重要就係，譬如正如阿關牧第一堂所講嘅咩啊？我哋嘅思念之情係點啊？我哋有冇好似保羅所講嘅就係，多保羅我相信佢成日都為佢哋禱告嘅。咁我哋會唔會為到我哋教會去禱告呢？大家弟兄姊妹每一日或者每一個禮拜會唔會嘗試定下？譬如話星期一我就為到傳道人禱告；星期二咧就為到教會裏邊咧某啲弟兄姊妹禱告；星期三就為到我未信主嘅家人或者未信主嘅朋友禱告；星期四咧我哋亦都為到某啲嘅事工禱告；星期五為到世界禱告。我哋有冇咁樣嘅 list 咧？有冇呢一啲咁嘅 check list 咧？甚至乎跟住星期六就為到自己嘅靈命同埋其他人嘅靈命禱告，點樣跟隨主去禱告嚇？我哋會唔會可以有呢啲咁嘅 checklist 咧？如果咁嘅話咧，其實我哋教會咧就真係大家彼此思念之情咧，我哋就會不斷去增加啦。正如保羅咁樣，咁呢個嘅咁，而且我哋都會因為呢個禱告而睇見上帝點去到改變我哋啊，同埋將啲同埋成就佢自己嘅心意嘅過程裏邊咧，咁我哋嘅靈命亦都會真係經歷，即係我哋對上帝嘅經歷都會更加深嚇。如果睇見，亦都所以我如果咁樣嘅禱告過程裏邊咧，我哋真係有呢個 checklist，譬如每個禮拜我都有，譬如每一日有唔同嘅事情去禱告啊。咁我哋睇見咩啊？我哋又記低佢，咁就睇見上帝嘅作為。呢啲每一個作為咧都係好真實嘅。咁我哋經歷神咧就唔再係咩啊？再係一個邏輯嘅系統啦，而係咩咧？而係真係個生命嘅經歷。因為我哋真係經過禱告，上帝點改變我，同埋點去成就一啲事情。好啦，咁跟住咧，佢話咧第三個問題，佢話講者可否簡單總結一下解決紛爭同埋乘風破浪生命嘅關係咧？係好問題啊！其實我第一個開始已經話俾你聽，其實我將個題目改咗嘅，係因為本來我諗住即係響重點啊，其實響咩咧？響保羅後邊嗰段嘅。即係嗰段就講緊就嗰個，如果單係抽開咗即係嗰兩位姊妹嘅事情咧，咁其實後邊嗰段咧就係保羅教導我哋點樣可以響靈命成長嘅嚇。單係如果嗰度，即係話保羅話佢即係收到阿巴弗提嘅饋贈啦，嗰種同埋弟兄姊妹思念佢嗰種心情咧，就甚至乎派阿巴弗提嚟㗎。佢一整覺得哇開心到不得了。呢個雀躍開始，咁其實嗰度咧就係講緊咩咧？講緊保羅就係話教導我哋點去到，即係面對越大嘅困難就點啊？所謂越大嘅困難就係好多嘅佢遇到嘅，其實保羅都總結㗎啦。響羅馬書第8章尤其是啦，我睇見啦，保羅講到即係佢點樣去到即係遇到好多嘅風浪啊，好俾人打又成啊。應該第7章啦嚇，咁啊跟住。同埋第8章講到佢點去到咩遇船浪啊、風浪啊咁啊，佢每一樣嘢遇晒呢啲咁嘅嘢，跟住點啊都打唔低啊嘛，打唔低更加點啊？相反嚟講，佢哋俾人打推亂撞光，跟住保羅突然間又企翻起身，跟住因為上帝有啲嘢佢未做完啊嘛，係嘛？跟住響船難啊咩一大堆嗰啲嘢，跟住。又經歷咗上帝啊嘛，跟住俾蛇咬，啲蛇咬完佢之後，冇事喎咁啊，嚇親啲人，跟住啲人又信主。咁近埋加埋佢緊要腓立比書尾嗰度點啊？保羅話俾佢聽啊，保羅坐監咪點啊？使到當日羅馬皇帝嘅御林軍啊，好多人信咗主啊，因為喺保羅腓立比書最尾嘅時候，佢講咩啊？當佢問安嘅時候，佢話唔單止係我問你安啊，仲點啊？凱撒全家都問你安，即係咩意思啊？即係原來咧，御林軍裏邊咧有好多人咧，因為保羅嘅坐監，跟住保羅有機會接觸佢哋，呢班人信咗主啊！明唔明啊？保羅最後聽呢個就係佢咩咧？經歷過保羅就話聽。原來我哋經歷呢啲咁樣嘅好似好不幸嘅東西，甚至乎坐監。如果保羅唔坐監，就唔會有腓立比書；保羅唔坐監，就唔會有咁多個保羅書信、監獄書信。今日我哋都冇一個系統，冇一個咁好嘅系統神學，可以能夠去到
處理，去到重新總結咗成個信仰係咩回事嚇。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即係保羅就講呢個所謂乘風破浪咧，就係即係面對呢咁嘅困難嘅時候，其實保羅教我哋一個秘訣。呢個係咩秘訣咧？佢話咧，我哋就係每一次遇到呢啲困難嘅時候，我哋就藉著禱告同埋祈求，但係要帶住感恩嘅心。跟住點啊？常常相信那加給我力量的，就點啊？佢嘅力量係足夠嘅。我淨係只係祈求那加給我力量的，點啊？用新嘅角度去睇每一件事情。而咁嘅話咧，我哋每一個困難，每一個嘅遭遇咧，就相反唔係咩啊？唔係要打倒我哋喎，係咩啊？係要上帝係要睇到上帝點去成就佢嘅美事啊！而我哋嘅生命就係每一次遇到好似耶穌基督一樣，佢受嘅鞭傷點啊？使到其他人咪得到安慰咯。保羅越係坐監，反而點啊？佢嘅喜樂，佢越係不幸同埋不公平嘅遭遇，越係帶到更多人信主，亦係更多人睇見福音嘅大能。嗱，呢個就係保羅嗰種喜樂。保羅因為佢着眼點唔係佢嘅遭遇，佢點去到享福啊？保羅係點㗎？佢心裏面諗緊就係，哇！呢班腓立比嘅教會嘅弟兄姊妹，佢當我受苦嘅時候，佢肯同我受苦，同我一齊受苦，佢有呢種心志啊！哇，就喜樂啦！佢哋因為咁啊，有呢種心志係咩啊？佢有關懷人嘅心啊，所以佢結咗一種關懷嘅果子啊！所以保羅好開心啊！即係佢係一種佢哋已經結出一種同理心同埋一種愛嗰種嘅果子啊！所以保羅就開心啦。所以點解話我哋即係話其實點解話解決呢個紛爭係同呢個乘風破浪嘅關係咧？因為點解啊？因為每一次解呢個紛爭嘅時候就點啊？睇見嗰個生命嗰種嘅改變。每一次呢個嘅紛爭，其實保羅要點啊？要讓呢兩個姊妹從另一個眼界睇，即係佢哋嘅紛爭，但係而弟兄姊妹經歷佢嘅紛爭點去到改變，點去到解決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哋嘅咩啊？佢哋有另一種又再一次經歷上帝。當佢再一次經歷上帝嘅時候係點啊？佢哋嘅生命又到另一個階段咯。即係我諗最好就係以一種點去表達咧。我哋練波啊，即係練波嘅時候咧，我諗即係我哋會重複做好多，即係成10000次同一個動作嘅，好悶嘅。咁但係開頭做嘅時候咧係好吃力、好辛苦嘅。不過做完咗之後點啊？就成為咗自己嘅。嗱，好簡單一樣嘢，譬如你叫一個細路咧，佢打波咧，打羽毛球咧，佢打去後場係好難嘅。如果冇受過訓練之後，但係一個受過訓練嘅，真係受過專業訓練。真係知道點去到揮板，點去到揸棒，點去擊球，個擊球點係點樣，係咩瞬間點樣從內旋去打出嚟嘅話咧，我話俾你聽，唔使1個月，一個完全就算係6年班嘅小朋友，佢都能夠從個底線打到底線。因為點解？因為經歷過呢幾千下唔係幾萬下咁嘅揮拍之後，佢已經入裏邊已經有咗呢種能力嘅。所以每一次遇到呢個困難嘅時候咧，呢啲其實我哋就係保羅話我聽，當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邊用我哋有一個好好嘅 coach 啊，我哋揾上帝成為我哋嘅 coach，去改變我哋嘅思想，我哋嘅生命就能夠點咧？就能夠有所提升。好，咁啊，希望能夠答到啦嚇。第4條佢話咧，保羅用咗10至14節知足，跟腓立比2位姊妹表達思念之情。為何要用奉獻嚟到表達？保羅學會知足嘅喜樂嚟到表達人嘅情，好像有啲牽強。諗下先啦，佢講緊乜先啊？嘗試理解下先啊。呢個即係理解能力比較弱啲。好啊，我就係再諗下先啊。佢話保羅用咗10至14節，即係5節啦嘅經文嚟講知足呢件事情啦。咁咧跟腓立比2位姊妹佢哋表達思念之情，為何要用到奉獻嚟到表達呢？保羅學會咗知足嘅喜樂
嚟到表達人嘅情，好似有啲嘅牽強，抑或兩位姊妹喺奉獻上面有啲紛爭，幾有趣啊！呢個問題啊，即係呢個推斷係我諗其實就肯定嘅。保羅咧，即係奉獻俾保羅咧，一定係呢兩位姊妹都好開心嘅，佢都好樂意咁做嘅嚇。呢個肯定係。咁我諗佢呢個係咪一種嘅即係其實我諗呢位嘅弟兄佢可能佢諗緊呢兩個保羅講奉獻係咪有個關聯性咧？咁樣嚇係咪咁嘅意思咧？嚇咁其實我諗就應該冇嘅。保羅其實其實簡單嚟講，保羅好想藉著呢樣嘢咧，去表達係咩咧？佢想同呢兩個姊妹表達嘅就係情啊。其實佢哋一齊喺教會裏邊，呢種情係最具寶貴。正如保羅根本上完全看輕晒佢哋奉獻俾佢嗰種嘅究竟幾多嘅金錢，幾多？雖然間嗰個厚禮應該好多，唔單止係金錢，可能物質上邊都有。因為保羅唔單止金錢上邊缺乏啦，當然佢坐監嘅時候更加物質上邊好缺乏啦，係嘛？可能啲簡單嚟講，好多人都講到其實究竟保羅當然佢有時候有啲人話係被軟禁啦，亦都有聖經學者話其實佢保羅有可能住喺一個好濕潤、好濕嘅一個地方。咁呢個地方裏邊咧，隨時都會搞到佢風濕啊，跟住同埋佢衣物啊嗰啲都需要好多嘅供給啦嚇。咁但係咁所以如果有人照顧，當然係更加好啦。咁但係問題咧，保羅佢話俾你聽，佢呢啲佢唔關心啊。保羅最關心係嗰種情啊。所以其實佢保羅要表達就係兩位姊妹會唔會諗下，其實嗰種情義更加重要咧？保羅就係一個好好嘅榜樣啦。保羅就係示範緊呢樣嘢嚇。所以保羅講到嘅知足咧，其實係表達緊咩啊？表達緊其實佢真係唔需，佢已經學識咗，唔係靠物質㗎啦，已經掂啦。即係佢你俾唔俾物質，佢唔關心㗎，係關心係點啊？佢最欣賞嘅係大家種情。而保羅最欣賞呢種情，其實佢就好想咩啊？呢兩位姊妹都好欣賞佢哋能夠有機會一齊合作，一齊去到服侍上帝，一齊同一間教會。呢一種情係好寶貴。正如保羅好思念腓立比教會，腓立比教會每個弟兄姊妹好思念保羅，甚至乎要派佢哋一個咁好嘅以巴弗提嚇。呢個叫做咩咧？咩叫以巴弗提啊？就係人見人愛啊嘛，係咪？即係車見車載啊嘛，係咪？跟住仲有兩句啦嚇。咁但係呢個咁樣嘅大家咁中意嘅一個人啊，嚟到保羅嘅身邊去服侍佢，服侍保羅。咁所以就呢種情啊，保羅話：你有呢種心情，我就已經係一種淨係雀躍啊，雀躍到不得了。唔係因為個饋贈，所以其實保羅就想呢兩位姊妹學識嘅咩啊？就係嗰種好珍惜嗰種情咯。咁我諗呢個對我嚟講，當我預備呢個經文嘅時候，對我自己講到好大嘅提醒嚇。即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喺香港嘅社會裏邊咧，好重視嘅係人嘅嗰種叫做究竟個 function 幾多啦嚇。因為喺個商業社會裏邊，乜都講咩啊？係啦，工具理性啊嘛，係嘛？就係一個人有冇價值，就係佢有幾多功用啊嘛。但係保羅話我聽，我哋唔應該咁睇。我哋好重視嘅係咩啊？我哋能夠認識，我哋上帝放我哋喺同一間教會，或者我哋能夠彼此能夠，甚至乎唔喺同一間教會，我哋喺好老遠嘅地方，嗰種情啊，我哋嗰種情啊，呢個先係最寶貴。咁呢個都俾我一個重新去思考。我覺得呢兩篇講道咧，唔單止係同弟兄姊妹講啦，我覺得第一個對我自己講，都讓我重新思考。究竟我裏邊嘅價值觀係乜？有冇俾呢個社會嘅價值觀已經即係根深蒂固咗，而使到我忘記咗聖經或者上帝最關心嘅係乜咧？上帝最關心嘅係我哋弟兄姊妹嗰種情。我哋如果真正嘅人係咩啊？係一個有情嘅人嚟，係真係有種我哋嗰種情，弟兄姊妹呢個情，呢個比一切都重要。